各位丸子教室嘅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丸子教室嘅老師，丸子老師。咁今日好開心咧，我同大家玩一個遊戲喎，係啦。唔知大家平時喺學校有冇玩過泥膠同埋英文字母咧？咁今日咧，我會教大家用 Mr. Glue-Maker 嘅動力沙咧去整英文字母嘅，係啦。咁你平時咧可以揀一啲安全無毒嘅泥膠動力沙嚟整呢個遊戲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咁我事不宜遲，介紹下我哋需要嘅材料先。咁好多都係你喺屋企咧係可以揾到嘅。第一就係白紙一張，然後有鉛筆同埋擦膠啦，跟住咧就有櫻桃刀，最後咧就有我哋嘅動力沙啦。好，咁唔知大家喺幼稚園或者學校學過啲咩英文數目字咧？咁今日不如我就同大家整個英文字母 A 啦，係啦。咁首先我哋就要攞筆寫咗個英文字母 A 喺張白紙度先，係啦。咁可以叫媽咪幫手嘅。咁記住我哋隻字要大隻啲喎，係啦，千祈唔好太細隻喎。咁如果你中意嘅，可以喺側邊度加啲心心啦。咁我加住一個心心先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最開心嘅一 part 啦，就我哋打開嗰個動力沙嘅蓋，然後我哋就攞啲沙出嚟砌翻個英文字母啦。咁我攞個沙出嚟咧，擺喺個英文字母上邊啦，然後咧我就會攞我哋嘅櫻桃刀，將佢壓扁佢啦，好似我哋平時咧喺沙灘玩沙咁樣。只不過今日咧，我哋就喺白紙嗰度。咦？好似唔夠喎，好似細咗啲喎，咁我哋就加沙啦。係壓扁佢啦，咁如果佢出咗界咧，就揾櫻桃刀咧，或者揾間尺咧，將佢咧整翻平個位就得㗎啦，同埋整翻啱個位就得㗎啦。整嘅過程咧，你會發覺咧好似曲奇，你可以壓平佢啦，係啦，又或者用筆喺上面篤都得嘅。就會一點一點好似有薑餅咁樣。我哋砌埋佢先啦。咁我哋嘅英文字母咧就砌好啦。哇！大家睇下啦，都唔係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覺唔覺得好似一個 A 字咧？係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覺得未夠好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用我哋嘅櫻桃刀或者間尺咧喺上面咧界一界限啊，好似我哋平時
睇英文字母。咁如果小朋友中意畫畫嘅話咧，可以畫埋公仔上去啦。例如我而家咧喺呢度畫個心，係啦，我輕輕用個呢條都畫個心啦，又或者用手指讀，係啦。咁咧真係讓大家咧就好似有嗰種咧喺沙灘度玩沙嘅感覺啊！咁如果咧甚至乎我見到有啲裂痕喎，啲裂痕咧我可以攞少少沙咧，去補一補佢嘅，係啦，就好似我哋做圖咁樣，係喎又有裂痕喎，咁我又用啲少少呢套沙咧喺上面倒落去。咁我整埋呢個心心先，係啦。哇！我篤咗啲窿窿喺上邊，唔知大家覺得似唔似個曲奇咧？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嘅遊戲就完結啦，係啦。咁我有少少溫馨提示想提一提各位家長啦。如果俾你嘅小朋友遊戲嘅同時咧，可以有以下幾點嘢咧注意嘅，就係第一，盡量我哋喺個台度鋪咗個台墊先，等小朋友咧整冇咁容易整污糟。第二樣嘢就係叫小朋友咧坐定定，專心去完成呢個遊戲啦，先至可能整其他嘢。因為可能都明白到有啲家長會擔心啲黏土咁沙咧，佢會唔會周圍努力到佢嘅？係啦，咁所以要提佢專心啦。咁就係咁啦。係啦，今日嘅遊戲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希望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